我覺得咧而家喺呢一個房呢個 setting 咧，我都覺得係有啲奇妙嘅，冇諗過，即係平時 social media 睇得多啦，人哋嘅podcast 都唔係睇得好多嘅，睇過下咁樣啦，咁都冇諗過我哋有一日我哋4個會坐喺度做個節目嘅。有冇人睇啊？我成日都睇過我自己大件我知，塊嘅。因為 Anton 有話過你會有有咁嘅 superstar。同埋大家實中意我哋啦。做咩哦，呢個係 Crystal， 喂，即係我都覺得係中意我嘅，中意我哋。即係我覺得好輕鬆咯，大家互相分享。咁我其實我做過 DJ 㗎。嚇？係咩？係啊。幾時啊？我入過學校做 DJ 㗎。啊，係喎係喎。係啊，我嗰陣時每個禮拜入去㗎。係。我唔理人哋聽唔聽我講乜，總之我就係咁講嘢咯，係咁講嘢，係咁講下嘢就播下歌又講個嘢，我做1個鐘頭。但係其實我哋嘅話題係闊過跟隨神同埋媽媽的。係啦，同埋我哋嘅我哋唔好再攞佢嚟比較啦。即係我一間牧師師母覺得，我都好想同你哋玩呢個啊咁樣。係啊，我哋揾一次可以邀請佢哋。咁咪俾佢哋玩咯。即係跟隨人咯，我哋講。即係跟隨下年青人嘅 trend 咁樣，跟隨人。Hello， Hi，我哋咧有一個新嘅節目啦，歡迎大家咧去到收睇啦，就係咧我哋呢個 Gentle 咁咧Gentle 相信咧大家都應該冇聽過啦，係咪？係一個由我哋師母所創作嘅最新嘅潮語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哋都幾個傾啦，同師母傾嘅時候都覺得究竟係生命樹下嘅呢個世代係點嘅咧？咁就好想我哋即係一齊有個節目就去傾下，即係傾下偈啊，講下呢個世代嘅年青人係點，又分享下我哋其實我哋都好年青啦，係咪？一睇下樣就知啦。所以咧我咧都預備咗一下咧。問下大家，又問下咧，我哋睇緊片嘅，可能你係唔同嘅 generation 都可以一齊玩下喎。咁就我哋而家嘅 Gen Z 咧，就係有唔同嘅潮語嘅。你知咩係老 best 咧？老 best 我知 ，best friend 咯。老 best 係 best friend，係咪啊？唔係咩？即係我哋講嗰啲老友咯。我講完我知之後，前一個年代講 BFF 嗰啲啊，係咪啊？係啦 ，best friend forever 再演變。老 best，咁又再結合埋上一代嗰啲老友啊，老友係啦，就係好朋友、老朋友嘅意思。OJ 知唔知係咩咧？嗱，好似果汁咁啊，係咪咩？我知道咧係橙汁啦。而家好似冇咗㗎啦。以前就 OJ 加 LJ， 知唔知 LJ 咩嚟㗎？檸檬汁咯。有真係出過㗎，係出過。原來 OJ orange juice。嗱，我都知 OJ 好似係咪個 keyboard 咧？啲人係咪成日撳錯掣個？我唔知個 keyboard 係咪 K 同 J 係咪一間？好似係，即係啲人好似係喎。哦，即係 OJ 即係 OK 啊！係啦 ，OK 即係 OJ，因為成日撳錯掣。3又或者唔係年青人，你識得最多。唔係好多，因為我嘅興趣中意睇維基同埋睇嗰啲網點嘅，你一唔識啊，即刻會查。有好多例如以前我嘅年代就冇 OJ， 不過我個年代有一個叫做，大家有冇聽過豬柳強啊？豬柳蛋係啊，豬柳蛋就係啲人咧成日打個蛋字咧，個速成碼東郭咧，咁佢撳錯咧就變咗個強字，咁所以後來就將錯就錯就叫豬柳強。哦，係呢個都係佢話俾我知嘅。類似 OJ 咁樣。唔係，其實阿俊喺我哋嘅，即係無論係我哋4個裏面啦，或者同工團隊都係。當我哋有咩唔識咧，我哋扮問啊，唔知呢個點解咧？咁即係自然咧，阿俊就會忍唔住。知唔知咩叫做張中和咧？姓張個張，中文個中，然後和平個和。你講中和？最中張中和，普通話嚟㗎。張中和，將呢個變做普通話翻做廣東話就係。普通話尊重我，係啦，就係請尊重我，尊重我。Gentle 其實我哋都可以解下題嘅，但 Gentle 其實 TOL 就 stand for Tree of Life， 即係我哋
生命樹下嘅呢一個 generation 啊？我自己咧年輕嘅時候都係一個好追嘅人嚟嘅，即係係我作為你細佬，我做證，佢真係追好多嘅。追咩啊？追星咯，追星咯，即係追興啲乜嘢就即係會買嗰啲衫啊，嗰啲飾物啊，或者以前就會追星啊，即係好中意去追。唔係，大家知唔知咩叫追星？知而家都有啊，呢個以前真係冇聽過係香港而家韓中間有星中間有一段時間冇咁興，而家興翻追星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即係我就會係好即係由細個開始就好敏感，就覺得好想去追。你追星追到去做嗰啲臨時演員。係啊，我最近有同工咧即係電視劇翻播嘅時候咧 ，cap 圖問我呢個係咪你嚟㗎？我喺啲人群裏面審緊花花。真係揾得到啊！揾到啊！個同學 WhatsApp 翻俾佢，你都係演員嚟喎，細個藝人有冇揾你幫手？犀利喎！勁啊勁啊！係啊！係啊！其實以前就會咁樣追啊，即係好中意追。咁但係其實都真係事實上就係見到啊，好快啲嘢又過去，好快啲嘢又過去啦。咁其實就即係你一下子哇，好熱衷一樣嘢，但係其實都 last 唔到幾耐，last 到2年已經好犀利㗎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gentle 唔一樣嘅嘢咧，就係其實我哋喺生命樹裏邊呢一樣嘢係冇一個時間嘅限制嘅，即係都唔係一個潮流嚟嘅，即係而係真係我覺得係一個我哋嘅 being 或者我哋即係生活裏面一個嘅文化喺我哋嘅裏面咯。即係如果我睇 gentle 啦，我就期望係即係呢個世界點樣變都好，其實我覺得我哋呢一代唔係話我哋要話抽離呢個世界啊，或者係點樣樣，而係我覺得 gentle 係究竟我哋點樣喺呢一個世界裏面啊，可能呢個世界會扭曲我哋啦，會有啲唔好嘅文化啦，但係我哋點樣用真理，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面咯。我覺得係點樣可以讓呢個世界嘅人係覺得哇，即係真理係落地嘅喎，係。我哋去 Barrio 就發現，原來我哋遇到嘅香港遇到年青人嘅問題，其實世界各地都係香港年青人中意嘅，其實大家都係。因為唔同即係我哋以前就因為有 internet 啊，冇咁發達，即係我哋好 local 嗰啲嘢，而家係真係 global 咁樣飛啊嘛。咁所以我哋真係我自己都期待，即係我哋都可以藉住呢個位，我哋同世界各地我哋年青牧者連結，我哋彼此打氣咯。係，以前細個嘅時候都真係，而家潮流興咩就做咩啦，即係打幾多個耳窿就去打啊，跟住中意着啲咩衫去着啊，追星啊等等。即係我覺得好似因為呢個世界話俾我哋知，你呢個 generation 就係要呢啲嘢㗎啦，就係要呢啲嘢啦。咁我嗰陣時又自卑啦，又覺得係啦，即係揾唔到自己係邊個。咁我係啦就。同輩係點，咁我就係點啦。咁為咗入呢個嘅潮流或者入呢個嘅文化，咁但係咧到我信咗耶穌咧，其實我又去咗另外一個極端嘅喎，即係我就去咗好似紮腳咁啦，要跟住又或者我嗰陣時翻嚟教會之前咁，我都係化濃妝嗰啲 friend 嚟嘅，初中咁樣啦。咁但翻嚟教會就即刻咧喺教會門口就要我抹晒啲化妝喎，因為咧教會好純樸噶，係唔化妝噶。跟住咧可能以前同啲男同學打成一片話，嚟到教會咧就咧我同女孩子坐好啦咁樣，即係就好似要跳咗去另外一個極端分割啦，並且就真係唔自由咯，就好似跳咗去就要做乖孩子啦，即係聖經係咁嘅，要好 holy 啊。當然我哋都係要聖潔，但係就會其實好俾多律法同埋框自己。咁我自己覺得我都好期待，即係 gentle。其實我哋唔係要兩邊嘅崇拜，我哋唔係要跟住呢個世界，但我哋亦都唔係要極端同呢個世界分開。我哋點樣行出生命樹嘅路咯？我都好相信生命樹唔係離開世界嘅，即係我哋係讓世界見到呢條路點樣去到行咁樣咯。啱啊！係，我又諗另一樣嘢就係咧，嗰個養分。我發覺咧，每個 Gen Y 啦、Gen Z 啦，或者我哋而家喺生命樹嘅群體咧，其實係有個養分嘅。咁 Gen Y 嗰個年代嘅養分就係我哋啱啱由冇網絡到開始有網絡啦。咁你上網啦，俾好多資訊我哋嘅；睇電視俾好多資訊我哋。咁例如我家姐咁，啲資訊喺邊度嚟嘅咧？其實咪就係電視機咯。即係由呢一啲咧，就好多嘅養分就灌輸，咁就覺得呢個世界就係咁樣㗎啦。或者呢一個年青嘅一代就係年青人就係咁樣，咁就係由呢啲資訊咯，由可能嗰啲所謂嘅年青嘅雜誌啊，咁我哋 gentle 咧，咁我覺得我哋個養分
即係好重視就係到底我哋攞啲乜嘢去牧養年輕人咧？其實有少少呢個節目有一種鬥快嘅感覺嘅，即係我自己去預備嘅時候就係、其實佢哋已經有好多嘅嘢餵養緊我哋嘅年輕一代啦。咁我哋有啲咩餵養佢哋咧？咁其實我哋好相信就係 TOL 啦 ，Tree of Life 就係我哋好相信生命樹嘅養分去餵養。當生命樹嘅養分落到嚟呢個新嘅 generation 咧，其實 Gen Z 係好會有影響力、好有威力嘅。咁但係如果佢哋喺網絡世界攞到呢啲威力，咁我哋又好相信生命樹嘅養分應該係有更大嘅威力，並且呢個威力咧係可以震撼呢個世界。咁呢個係我哋所相信、所期望。咁所以我哋都好想真係透過唔同嘅渠道啦，真係將我哋認識到生命樹嘅呢啲嘅養分就發放出去，讓我哋嘅年輕人得到即係一種新嘅餵養，有個新嘅世代咁樣誕生。你好期待繼續即係同大家傾下偈啊，或者我哋可以喺我哋嘅社交平台裏邊咧，去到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好想咧聽關於年青人啦、呢個世代啦、兩代啊乜嘢都可以嘅，即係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就會一齊去到傾下偈，一齊去到讓我哋嘅生命彼此去到交流，並且你有機會咧會同分堂係啊，會邀請分堂加入喺我哋當中。究竟點樣去到 work 咧？就大家敬請留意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傾到嚟呢度，拜拜。我又係歡迎大家俾啲問題，我哋啊喺 inbox 啊咁樣。即係我哋答唔答得另一件事啊？俾我哋。咁大家有冇話乜嘢嘅類別啊問題？你覺得係最有興趣，好想去聽？即係其實 social media 係真係離唔開嘅。感情啦，點樣分手咯？點樣追女仔先至係呢個 gentle 嘅節目咧？唔單止係我哋幾個喺度傾下偈嘅喎，我哋咧接下嚟有唔同嘅方式咧去到呈現嘅，就係將生命樹嘅肥料咧去到分享俾大家，而我哋當中我哋一齊